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款清熱潤肺嘅靚湯。咁呢一款就係菜乾紅蘿蔔煲豬骨啦。咁相信呢一款湯咧係眾多家庭入邊必備嘅靚湯之一。而家我哋先睇睇我哋嘅材料。好，材料方面有我哋嘅主角喎，16號天然生曬靚菜乾，好清香㗎。聽到啲清脆嘅聲音嘛，曬得係非常之乾身嘅。跟住咧就有我哋嘅南杏啦、北杏啦、紅蘿蔔、豬骨、牛蜜棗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陳皮啦，好香，真係好香。好，咁煲呢款湯之前咧，我哋嘅菜乾咧係需要用清水去浸泡㗎噃。咁浸到佢好軟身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清洗下表面嘅雜質啦，咁樣咁換2-3次水就 OK 㗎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嘅陳皮咧。咁我哋陳皮咧，佢表面有呢一層囊嘅。咁如果咧，我哋唔咁樣浸佢咧，成塊放落去煲咧，就會有啲苦澀嘅。咁所以我哋喺煲之前咧，要將個陳皮先浸軟咗身先。浸軟咗身之後咧，用把刀仔將佢嗰啲囊咁樣刮咗出嚟，去除咗呢個囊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落煲噶啦噃。Let's go！ 好，經過個半鐘頭嘅慢火煲佢之後。哇！一打開之後，香噴噴嘅菜乾撲鼻而嚟嘅，我哋精選16號嘅靚菜乾，果然冇揀錯，香到咩咁？好嗱，呢一煲湯咧，大概係我哋6個人嘅份量嚟嘅。咁我哋放8碗水，咁慢火熬製，咁就會煲成咗6碗水嘅量噶啦。